我分享下我呢排做嘅一個 case 啊，即係我總結一下佢啲重點就係，如果我約你出嚟，間餐廳係你揀嘅，咁嗰間餐廳都貴貴地喎，咁即係話，我有一啲期望，你應該係對我有下文，有好正面嘅感覺啦，應該對我，因為你都有要求喎，我都會想有翻一定嘅要求噶嘛，咁可能有下文啦，或者老土啲，你請食飯。我請你甜品啦，開放啲嘅，喂，去飲酒啦，或者真係再可以過埋夜啦，去你屋企玩貓乜乜物物都好，一定係會有啲諗法。所以去翻我哋上網成日見到啲人話，哎呀，出到嚟我俾晒錢，最後咩都冇發生，咁因為唔得啫，即係最後冇一個開心嘅 ending。佢想要嘅開心 ending。可能係一啲反應啦，即係個女仔翻到去，多謝你今日，係啊，要呢啲咯，可能都一啲 appreciation 又好啊，讚你啊，今日好體貼啊，乜乜物物都好，要一啲回饋咯。